Hello，大家你好啊，我係伍金圖啊，今日去到青山道新分店啊，介紹翻嘅花灑先。首先介紹花灑頭先，呢個真壓式花灑頭，渦輪式都係25蚊、25蚊。喂，呢個捽到好賣嘅喎，有幾個力度啊、速度啊咁樣喎。呢個花灑頭都係32。再買呢個360度旋轉，都係花灑頭，真壓式，左擰右擰，插住個左都可以左擰右擰，唔使擰個左。好，呢個嘅套裝有埋喉，有埋架，有埋過濾石。呢個好多種天然石啊，攞嚟過濾啊，沖出嚟啊都健康啲啊個人。歡迎光臨啊，青山道分店啊，我哋呢度青山道分店啊，新分店嚟㗎。下次再見啦，就係食翻咁多。